我新着呢條褲咧係你哋最中意嘅褲型嚟嘅，咁都係啦，免燙質地嚟嘅。咁我可以近少俾大家睇下咧嗰個佢有顯瘦嘅效果。咁其實因為咧佢中間咧有條骨嘅，中間有條骨，咁同埋咧個褲腳呢度咧係亦都有少 details， 唔好睇少呢啲 details，其實着起整個褲型咧都會係靚好多。咁啊，我轉個邊大家睇下啦，前邊、側邊，咁啊橡筋腰嚟嘅，後邊個褲型好靚好靚，咁同埋咧佢着起咧嗰個質地咧亦都係好舒服好舒服嘅。咁腰圍咧就係27至到38，hip 46。我新着呢個黑色百搭㗎啦，長青款。咁另外咧就係仲有呢個啡色兩個色，呢條係超級抱着嗰個質地，同埋個褲型都好靚。拜拜。